今日同大家講一集非常好嘅風水坐向啊，係一個好靚嘅明堂，配合一個好靚嘅青龍手。嗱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物業啊。好啦，喺我哋眼前邊咧就見到呢一個物業啦，同埋呢一個物業啊，佢哋嘅前邊客廳嘅大玻璃窗所對出嘅方向就係呢個前邊呢個位置啦。咁亦都同大家講過啦。大玻璃窗所對出前邊一個嘅大嘅空地，一個空位咧，就叫做一個明堂位啦。咁樣前邊呢個明堂咧係一個海嚟嘅，咁所以咧個明堂係一定寬闊嘅。但係係咪對住海就一定好咧？就一定唔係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淨係對住個海，冇左邊咁靚嘅青龍手轉過嚟包住，又或者沒有前邊而家望到嘅，我哋就叫做昂山啦。因為昂山嘅意思咧就係話唔係太高，啱啱好喺我哋嘅眉毛嘅高度望出去比較低少少嘅位置，就係一個叫昂山，我哋叫做觸手可及的財富啊。咁樣如果有青龍手去包住啦，前邊又有財富嘅代表昂山啦，就將前邊嘅明堂嘅氣咧就可以聚到落嚟，就係可以聚到人氣同埋聚到財氣啦。嗱，咁呢一個風水係非常之優質嘅。我哋再睇多次，就係呢一個住宅，佢嘅大廳玻璃窗對出嘅前方一個好大嘅明堂，再有左邊嘅青龍手，大家記唔記得啦？之前同大家講過，青龍手代表自己嘅實力。男性助力，男性貴人，又或者你做男性嘅生意咧，係會容易成功。咁仲有一個重要嘅格局啦，就係呢一個青龍手，我哋嘅手部啦，可以捉住咗前邊嘅昂山。見唔見到有一個咁樣嘅意象？呢個手掌捉住前邊呢個昂山，伸過去攞住昂山。剛才講咗咪代表財富咯。咁好啦，呢度第一個部分咯。咁所以呢一種格局咧，係一種非常良好嘅風水格局。第二部分啦，我哋睇一睇啦，呢個咁靚嘅風水格局，嗱，有呢一邊嘅左青龍啦，就伸到好長咯，亦都有前邊嘅昂山啦，代表財富啦，仲有呢個咁大嘅明堂係聚財同埋聚人氣啦。咁究竟係會旺邊啲命格係特別明顯咧？我哋就睇一睇啦，就將個羅間放喺呢一個位置嘅前邊咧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而呢個羅間係會有一啲天干地支嘅顯示嘅。嗱，見到左上角咧，係咪有辰、巳、丙、午、丁、未、辛、庚呢幾個字啊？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個八字、你個命格係擁有剛才我所讀嘅辰、巳、丙、午、丁、未、辛、庚呢啲字嘅話咧，越多越好，你就明顯受到呢個風水嘅特別眷顧啦。咁你就會住喺呢個環境咧，就會特別明顯受到呢一個益處嘅。